咁好啦，我而家第一個要介紹俾大家嘅呢一個胸圍呢，就係我哋銷量而家係排 No.1 嘅包縮胸圍。嗱，大家應該對佢呢一啲都唔陌生㗎啦，因為包縮胸圍呢，顧名思義呢係包縮胸 ，OK？ 唔止喺個杯型嗰方面令到你冇咁澎湃之外呢，佢會連身體呢側邊嘅呢啲肉呢都全部呢幫你集中喺前面多少少嘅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係超薄型嚟嘅。咁而家我可以將我個收肚褲撥一撥低俾大家睇下個情況啦。佢仲要佢神奇在呢，佢係冇 wire 嘅。佢係完全冇 wire 嘅，所以極度舒服。即係呢一個係下邊呢個位係冇 wire，但係側邊咧，你大家見唔見到佢係超闊嘅？佢係有記憶鋼圈，佢係一個非常之柔軟嘅記憶鋼圈嚟嘅。佢可以幫我哋所有贅肉咧撥埋一邊咧，集中喺前面咧，就唔會即係望落咧，即係個周圍啡啦嗰啲咁樣。咁同埋佢係好薄嘅，大家望下係見到肉嘅。係見到肉嘅，同埋咧，你哋有時覺得個扣咁多點扣啊，但係其實係冇所謂嘅。你可以唔上膊先喺呢度扣完，一路咁樣拉上去又得，先至上膊。OK， 嗱，大家睇到呢個胸圍咧，佢係冇 wire 情況下咧，其實都 very supportive 嘅。同埋呢個夏天嚟講咧，呢個係恩物嚟嘅。基本上咧，我而家成個夏天咧，主力咧都係着我而家呢個包縮胸圍嘅，因為着出嚟咧係非常之薄啦、薄身啦、涼爽啦，得嚟咧佢係有即係幫我托得翻上去嘅。因為我以前係260磅嘅，咁我又肥又瘦，又肥又瘦咗好多次咧，就令到嗰個比較鬆弛啊，全身鬆弛啊嚇，全身鬆晒啊，真係唔係全身暑假 OK， 全身鬆晒啊，咁所以咧。我係需要一啲比較 supportive 嘅嘢。以往咧，我諗都唔敢諗咧，要着啲冇 wire 嘅胸圍，以為覺得咧咁重咧係好難即係托得起啊！我以前係100I 嘅，我係着100I 啊！大家試想下嗰陣時係幾咁嚴重咯 ，OK？ 咁但係而家咧，我而家着緊呢一個係90F， 我而家着緊係90F。咁某一啲款咧，我可以着90E 咯，係啦，某啲款着85都有嘅。咁其實每一個款式每個 cutting 咧着上身嘅效果都會唔同嘅，所以基本上咧，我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咧係親自嚟門市，我幫你度尺寸，你哋試着上身 ，OK？ 因為只有試着上身，你先至知道嗰個效果着出嚟係點樣樣嘅 ，OK？ 咁配合埋我哋嘅收肚褲着咧，成個身形會爭好遠。嗱，你哋覺得我胃腩好似冇乜嘢咁樣係咪？但係咧，俾大家睇下我真正嘅肚腩咧，其實係咁樣嘅 ，OK？ 我個肚腩咧其實係好誇張嘅，係啦，咁3、4、5、6摺都得㗎啦，已經係。你諗下，一坐低嘅時候，嚿肉係咪個肚腩係咪頂上嚟？係咪頂上嚟時候，咁呢一個位咪硬到你會好辛苦，會紅啊，會敏感啊，同埋啲汗會積聚喺度咧，會引起濕疹啊，諸如此類嘅問題，啱唔啱？咁好啦，但係當我哋着收肚褲，我將呢啲位整平之後咧，就算我個肚係咁咧，我條底褲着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呢啲係有 lace 邊啊。佢呢個透氣嘅，同埋佢係冰感底褲嚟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都已經幫到手㗎啦，個肚已經爭好遠啦，但係佢係完全又係冇 wire，都係好舒服嘅，係勁舒服嘅。佢係換絲褲啦，係已經幫到手㗎啦。再加埋我哋嘅收肚褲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又着咗呢個瑜伽褲啊，唉，咁呢個瑜伽褲咧其實都好高腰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幾乎可以同我呢個胸圍平起平坐㗎啦，已經咁啊！跟住再我哋有 sports bra 㗎嚇，大家都可以睇㗎啦。再加埋我哋條收肚褲，大家望下嗱。如果正常着係着喺個瑜伽褲入面嘅嚇，只不過咧，因為我要頭先示範俾大家睇點樣除扣啊，咁所以我而家着咗喺出面。大家望下個肚。可唔可以想像到我之前肚係咁啊？同埋佢係極舒服㗎，佢完全冇唔舒服，除都係好方便嘅。頭先咪同大家講過咯，佢個扣喺下低嘅。其實咁樣咧就除內褲咧可以去洗手間，完咗之後咧其實就可以咁樣着翻咧，係極方便嘅，唔使成件衫咁樣除嘅。OK， 即係你嗰啲係以前㗎啦，而家係好方便嘅，同埋佢咧連呢啲位咧呢嚿肉都遮到，所以我哋着咗呢個之後咧，着啲比較貼身嘅衫啦，甚至乎牛仔褲咧呢啲位咧都唔會一橫橫咧，就出嚟效果係奇佳嘅。OK， 講第二嘅都係全包型嘅胸圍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個胸圍啦。我呢個胸圍啦 ，OK， 全包型 lace 嘅。
嗱，着出嚟嘅效果就係咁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度都係有少少絲膚嘅，同埋佢呢個係有一個軟嘅幾鋼圈嘅。OK，呢個都係薄嘅，佢唔會好厚嘅，同埋佢係比頭先包縮胸再挺啲，因為佢真係有個幾鋼圈，佢係軟腍腍㗎嚇，個幾鋼圈。佢呢個着出嚟都係非常之挺身，非常之好嘅呢一個 shape 都好，呢個亦都係我哋賣得好好，哇，深受歡迎。嗱，呢一個咧初發育或者完全唔中意有束縛 ，OK， 少少歪牙都唔要嘅靚靚咧。嗱，呢一個就啱你啦，呢個我哋叫做隱形胸圍，因為等於好似隱形一樣啦。咁咧佢都有幾隻唔同嘅顏色嘅 ，OK， 但係以黑色為主啦嚇，其他色又係隨緣啦，因為都賣有啲 size 可能斷咗㗎啦。咁咧佢係超級軟熟同埋超級彈嘅，同埋咧有啲50肩嘅靚靚咧，即係話好難自己咁樣扣鈕嗰啲咧，嗱呢個啱晒啦。仲有就算咧乳癌咧做咗乳房切除手術嘅靚靚咧，都可以着呢一個嘅。我示範俾大家睇啦，其實基本上係好似着衫咁樣嘅，見唔見到？好彈，即係如果你50肩嘅話，可以點着咧？咁樣啦，跟住咧拉落嚟 ，OK， 拉落嚟，着翻好佢，見唔見到？好似一個背心咁樣着住嘅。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㗎嚇，完全無痕，有 pad 嘅 ，OK， 非常之正嘅呢一個無痕隱形胸圍。嗱，初發育嘅少女們啦，因為媽媽都帶啲女過嚟買，可以返學啊，唔需要有任何唔中意有任何 lace 任何痕跡嘅靚靚，又可以買呢一個胸圍 ，OK 啊，同埋做乳房切除手術，真係唔想有任何鐵線嘅呢個 OK， 不嬲都唔中意有任何出膊嘅靚靚 OK， 老人家 OK， 隻手抬唔起50肩嘅 OK， 嗱，抬唔起點樣除 bra？ 你咁樣除梗係難除啦，我自己就會係咁樣嘅向下，見唔見到？咁樣就除到啦。嗱，有50肩都着到嘅，跟住佢哋前一排咧就改埋個名叫佢50肩胸圍 ，OK， 所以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我哋仲有好多款唔同嘅胸圍，所以咧，但係真係需要大家上嚟門市咧去試尺碼嘅，因為你唔試咧係唔會知道嘅，同埋你一着上身就會知道個分別喺邊度，我哋嘅胸圍喺邊度啦個分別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俾個機會我，亦都俾個機會自己啦，就上嚟我哋嘅門市試着我哋嘅胸圍，同埋可以買翻條，因為收肚褲就冇得試着噶啦，收肚褲底褲就冇得試着噶啦。OK， 我哋底褲都有好多款，不過而家賣得最好就係我哋嘅冰感底褲咁樣樣咯。咁所以你哋咧有任何需要咧，可以上嚟我哋門市。